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頻道，喜歡嘅話幫我免費訂閱啦、俾 like 啦、share 啦、留言支持啦，咁甚至加入成為我哋嘅會員噶。網頁已經整好咗噶啦，咁就歡迎加入、歡迎瀏覽、歡迎留言嘅。咁加入嘅方法咧就喺討論區嗰度啦，撳 create 文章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自動叫你去登記。咁你登入咗，答我啲嘅問題，同埋咧我哋嘅會費係永久性100蚊嘅，咁就會同你核實身份啦，咁就可以喺論壇度講嘢啦。咁遲啲會有一啲嘅之前講過啦，買賣嘅討論區會出現啦，會員自己買賣嘅討論區啦，咁或者有一啲嘅抽獎啊各方面活動未諗到嚇，咁但係有興趣加入嘅朋友咧就可以加入啦。咁今日咧講一隻嘅 vintage 咧唔一定勞力士，咁其實有好多 vintage 都好抵玩嘅。喺計時碼錶裏邊咧，開亞啦、龜領啦、Zenith 啦，都係好多好正啊 Omega 啦，好正嘅馬錶係 vintage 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勞力士嗰啲咁咩6263啊、6262啊、6665嗰啲咁癲價啊嘛。咁其實咧平民價錢都可以玩到當中嗰陣除，而咧佢嘅 history 啊，佢成件事嘅故事性啦、好玩性啦，係不比勞力士一定差好多。但係價錢就係 N 倍啊！呢啲即係2萬蚊咁舉例嚇，即係 Rolex 一隻咁嘅年代嘅 Daytona 幾多錢咧？咁唔好話20萬啊，即係唔止10倍啊，30-40萬、50-60萬都未必買到你想買嗰塊面添啊！咁今日講呢隻 Zenith 嘅 A271，一隻好傳奇用146D 機芯，一個手動上鏈機芯嘅腕錶啊！好多朋友咧，甚至係外國嘅玩家咧，就誤會咗Zenith 用宇宙嘅250機芯啦。其實咧有段古喺裏邊嘅，即係當然佢同250機芯係一樣啦。打開呢個 Column View 倒儲輪嘅手動上鏈機芯，嚟自40年代嘅呢隻嘅機芯呢隻錶就60年代尾、70年代頭嘅，咁但係個機芯 develop 咧係40年代。咁你講宇宙250，講146D 就不得不提馬爹利，爭一個字，即係都係咁讀啦嚇，當佢 Mattel 嘅呢一個嘅機芯廠啊嘛。咁呢個機芯廠咧，其實佢同宇宙嘅關係咧就撲朔迷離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咁由於係宇宙家族又支持佢啦，咁冇地方嘅時候又幫佢揾地方等等咧，咁其實係好 friend 嘅兩間廠嘅，或者兩間公司咯，唔係廠啊，兩間公司咯。咁喺40年代咧就一齊 develop 咗呢一套嘅機芯啊！呢套機芯咧就 Mattel 咧就叫749啦，宇宙咧就叫250啦。而咧咁關 Zenith 咩事咧？係咪啊？咁即係攞人機芯用啦。嗱，其實又唔可以咁講，因為咧 Zenith 係買咗 Mattel 啊。咁因此咧就將成個廠房啦，所有機芯咧就已經係喺佢嘅 ownership 底下咧咁去做。咁因此其實係屬於佢喎，係 in-house，因為佢已經俾咗錢㗎啦嘛，係咪？嗰間屋你俾咗錢過咗你名就係你㗎啦，間屋嚇，你唔可以講翻上一手業主，你揾翻佢都唔知有啲咩用，係咪？咁啊買咗就買咗㗎啦。咁因此咧146D 咧其實係 Zenith 嘅自家機芯㗎啦，因為俾咗錢就係啦，即係好似 Lamalia。寶璣當年買咗佢就係佢噶啦，係咪？咁買咗喺自己屋裏邊噶啦，咁啊即係真係叫 in-house 啦，就咁嚟嘅。嗱，呢一隻嘅腕錶咧，或者大家更熟悉咧係乜嘢咧？咁啊當然係佢17年出嘅 Heritage 146啦，即係 Zenith 要搞復古嘛，講下之前有幾 rich 嘅 history 啊嘛，咁因此就出咗隻 Heritage 146。嗱，我覺得個錶咧，即係我覺得同呢啲冇得比，因為又唔係平，係咪？我買咗 original 嘅呢啲，仲平過買新嘅復刻版。咁同埋新嘅復刻版，你始終係扮嘅咧，就冇嗰陣除嘅。嗱，咩叫除咧？呢啲嘅舊錶，你無非想玩啲乜嘢咧？睇住個 con 先。第一，手動上鏈咧，呢啲咁樣嘅馬錶咧，你擺落隻耳仔度聽咧，都係一個享受嚟嘅，就唔係淨係睇啊。即係佢嘅框框聲，萬 bit 18000震頻嘅框咁嘅聲咧，即係就係嗰種復古嘅錘咯。你用咗個 Zenith Albemarle 嘅機芯擺落去啊，好勁啊！呢個係啊，係咪有高頻有準成，又 historical 有勞力士用啊？
咁係啊，但係你冇咗嗰陣錘就冇咗嗰陣錘啊嘛，係要呢啲咁萬八震頻手動上鏈咧，先有呢種支針咁慢咁跳咧，先有味道。復刻就係冇啊，呢種第一啦。第二，膠面就係膠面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拱出嚟咁樣嘅一塊膠面，就唔係話你揾塊玻璃整佢拱少少咧，就完全撇聽到嗰陣錘嘅。咁啊，加上膠面有少少花痕咧。唉，最好就即係你當我變態啲都好啊！最好咧就有少少積食咗喺附近咁，哇個味道咧就更加強啊！咁你話唔中意換塊膠，亦都係幾廿蚊，就係爽咯！即係呢個膠面就係唔係話復刻俾到你嘅嗰陣錘咯。第三就係佢嗰啲 dial 啊，各方面成隻錶做出嚟咧太過 modern 啊，完全冇咗嗰陣錘咧。我唔係特別中意啦。唔知好多朋友點睇啦？有啲朋友話唔係喎，我中意自動喎嚇，我寧願買復刻，咁我就未必會咁做啦，我寧願買翻隻呢啲。而家呢啲錶點睇咧？咁仲係好低水嘅。揾到啱嘅咪買咯。呢啲錶好少有咩特別龍料，用一個咁樣嘅146機芯啦 ，Zenith 亦都冇咩特別啊咩話呢隻會唔會有人裝塊虎眼石面啊？好似低咁嘅 Stella 面又值幾廿萬啊、100萬啊咁樣。呢隻錶本身都係2萬，就冇咁多古靈精怪嘢嘅。如果你中意玩舊錶啊，特別係馬錶啦，我好中意玩舊嘅馬錶啊，特別有嗰陣錘嘅。想玩啲有 history 嘅牌子，但係負擔唔好話負擔唔起啦，未想負擔勞力士Daytona 嘅 Vintage 咁鬼貴啦。其實勞力士 Vintage 都好多啊嘛，最大鑊係嚇，我啊唔係特別建議玩 Daytona 嘅 Vintage，因為太貴啦，4位字嗰啲。咁你中意玩勞力士 Vintage 可以玩下佢嗰啲GMT 啊 Submariner 就都有貴嘅，但係入門10零萬起碼玩到啊！你10零萬係絕對玩唔到手動上鏈嘅 Daytona 噶嘛嚇，咁就係咁啦。今日介紹呢隻 Zenith 嘅37mm 呢一隻嘅 A271用146D 嘅機芯。你會唔會考慮呢？你會唔會買復刻版本嘅腕錶呢？定係你會喺市場上面揾翻當日嘅嗰一隻呢？復刻嘅腕錶又會唔會令到你當日去揾翻呢啲錶嚟玩呢？咁啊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多謝各位。